喺2018年到而家呢，我持續舉辦咗34個個人書法展，呢一個係我停咗1年多第35個。但係要做一件事，我唔係講藝術，講寫得靚唔靚，我係要想為我哋國家、為人類、為我哋澳門做少少嘢。所以我今日呢個展呢，係叫做乜嘢呢？係叫做講好中國故事之大健康中醫藥養生10大圖數書法展。大家都知道中醫藥呢係中華文化快寶，國家15嘅規劃裏邊呢係推出要加快建設健康嘅中國，並且強調推動中醫藥去振興發展，弘揚中醫藥嘅文化，推動中醫藥走向世界。澳門呢係中西文化交流嘅橋梁同埋樞紐。其實大家應該年青人好多都唔知，喺400幾年，澳門就係中醫藥出海嘅第一個橋頭堡。所以數百年嚟呢都係中醫藥走向世界嘅重要門戶。呢一次嘅展覽呢，正正係將24個節氣裏邊同埋茶飲湯方，係應對立春呢就玫瑰佛手，夏至呢就烏梅山楂，霜降就雪梨百合，冬至呢係桂圓當歸。健康可謂就係藏喺一杯茶一個湯之間。當然頭先司儀都有講，其實我辦呢個展覽，我係用一個貫通，就係用咩呢？道、氣、藝、育呢4個論點裏邊呢，作為一個主線。所謂道係天人合一，順時養生；氣呢係10大名醫嘅圖像，塑人心慈容；藝呢係書法嘅佳作，書養生嘅要訣；用呢係藥材嘅實物，睇得到用得着。我哋結合圖數書法等傳統嘅文藝形式，以圖像塑醫者之魂，以漢物傳養生之道，以草木正藥食同源，使到呢個展覽更加能夠係多元同埋生動。講好中國故事，係從每一個人、每一個地方，就係從澳門濠江出發，從一味藥、一幅字、一尊像開始。願呢一份嚟自澳門大家嘅醫韻墨香，能夠滲入每一位嘅軍心，佑護大家，佑護安康。最後都係一句，祝大家身心康泰，澳門特區繁榮昌盛，中醫藥走向更寬廣嘅世界。多謝大家。